同大家 share 翻啲 squishy 啦。咁首先咧就有個唔知咩拖鞋啦，你知嘛？好濕好 squishy 啦，有 tag 啦，咁就25蚊啦。跟住咧就有條丹麥條啦，咁就超 soft 啦，咁就有啲 defect 啦 ，no crack 啦。咁呢個我 sell 做2蚊啦，2蚊啦。跟住咧就有塊 toast 啦，咁就好濕好 squishy 啦，自出㗎。跟住咧就有個English spread 啦，呢個好大嚿咁就係咁大嚿啦。咁啱先係 English spread 咧，我就唔知 fit 定 real 啦，咁所以就 sell 自出價啦。有個 friend 咧就話係 fit 嘅，有個 friend 咧就話係 real 嘅。跟住咧就有個 face bun 啦，定質定 squishy 啦。跟住咧就有個牛乳麵包啦，即係雞髀包啦。咁就有呢個 OP 喺度嘅。sorry OP 啦，咁咧就 sell 翻做70蚊啦，70蚊啦。咁如果可以聽日面交到或者交收到有得再平啦。咁跟住咧就有個有隻傻蛋啦，跟住4蚊啦，有啲 crash 啦。跟住咧有條塔 T fish 啦，咁就 sell 自出價啦，有啲少 crash 啦，好 squishy 啦。咁就 sell 翻做自出價啦，40蚊啦底價，係啦底價係40啦。跟住咧就有個飛分啦，都係15蚊啦，飛分啦15蚊，我唔知講咗未添。跟住咧就有隻 water squishy 啦，咁就自出價啦。咁今段 sell squishy 嘅 video 咧就完㗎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我啦，最好咧就順便 subscribe 埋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拜拜。